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毛毛。咁經常有觀眾問廣州邊間牛肉好食啊？今日咧就帶大家去食牛肉邊爐啊！食完再同大家介紹陳家祠。Go！呢度咧就係陳家祠地鐵站 A 出口，出嚟之後咧就向左轉，就係楊濤廣場啦。咁我哋咧都帶大家嚟食過楊濤廣場好多間店噶啦。而喺門口呢度咧就係廣九餐室啦，之前都拍過啦，係附近茶餐廳裏面最好食嘅。而喺2樓嘅咧就係清平飯店啦，食飯同埋飲茶都拍過啦。清平雞同埋醬煲都唔錯㗎，其他菜式就比較一般啦。不過佢依家咧好似取消咗茶市咯。而我哋今次要食嘅店咧喺前面，要食嘅咧就係呢間牛肉邊爐店啦，潮發潮汕牛肉店，係我經常食嘅店。佢嘅手打牛筋丸啦，我經常都會買幾包攞翻屋企雪住，煮麵嗰時候就可以落幾粒啦。呢度嘅牛肉咧係好新鮮㗎，每次咧都係飯市前先送牛肉到店㗎。依家就啱到貨，好積極咁樣切緊牛肉啊！睇下個光澤度，你哋覺得新唔新鮮呢？呢間分店咧就係1樓同2樓，座位都舒服，凳都係皮凳，好啦，揀個中意嘅位置坐低就係咯。坐好咧就嚟睇菜單啦。咁連鎖餐飲咧大部分都係送埋點餐嘅。首先係鍋底，最平嘅20蚊，最貴嘅係48蚊嘅鴛鴦鍋底。之後咧就牛肉啦，呢啲牛肉咧係1份嘅價格，睇上去咧就冇咁貴嘅。咁陣間俾你睇睇1份嘅份量係幾多？有多種㗎，牛舌吊籠、匙柄、匙仁、3花子、雪花、5花子。我推薦咧係雪花同埋5花子，貴少少但係食得好好多嘅。牛胸口油都唔錯㗎，唔識揀嘅話就可以揀套餐咯，298蚊7款都有啦。呢個生日咧其實係免費嘅，只限於當天出示身份證就可以免費有一個牛肉嘅蛋糕噶啦，好可愛嘅。不過就唔會有嗰啲跳舞啊、助興嗰啲嘢嘅。之後咧就半斤裝嘅牛肉啦，會比市場有少少日價嘅。之後咧就係佢嘅牛雜啦。咁佢呢度嘅牛丸咧係比較出名嘅，咁梗係指嘅唔係普通嘅牛丸啦，係要手打噶嘛。仲有牛百葉、牛腩、牛雜、牛筋、牛大肚、牛心頂、金錢肚、牛骨髓。佢都已經做得好細緻嘅啦，牛邊都有得食啊！一份嘅價錢咧，大部分都50蚊上落嘅，咁啊1斤裝嗰啲就先比較貴一啲。有少量嘅套餐喺美團上面咧，亦都有套餐或者代金券嘅，有需要嘅話，亦都可以上去睇睇。仲要搭啲蔬菜噶嘛，咁食牛肉食得多咧會燥，所以建議點蘿蔔啊，可以下火啊。頭水紫菜都唔錯嘅，所以我哋點咗1份啦。仲有麵筋、冰糖薯、涼瓜、鮮腐竹、豆乾、金針菇、小南瓜、粟米、筍條，蔬菜都好多啊，慢慢睇慢慢揀啦。仲有牛肉串嘅，呢種咧就烤好咗上嚟就可以食噶啦。現烤牛肉串5蚊1串，現烤嘅胸口油串咧就9蚊1串，最少咧要2串起點嘅。之後就主食啦，主食咧有米飯、粿條、生麵。因為推薦嘅咧呢個濕炒牛肉粿條啊，好食㗎，不過就已經賣晒啦。今日冇口福，咪有飲品嘅就唔詳細睇啦。嗱，仲有少少酒水嘅，其他嘅話咧就係呢個自助醬料啦，即係約等於茶位6蚊雞1個人嘅，包間咧就10蚊雞1個人。揀好咗咧就可以去落單啦，總價都寫咗喺度啦，咁我哋就等食咯。落咗單咧就過嚟攞小料啦，咁有好多款可以揀㗎，成20款都有啦。辣椒醬、沙茶醬、芹菜、炸蒜、蠔油、葱花、香菜、老乾媽、花生米、蒜蓉、小辣椒、特辣椒、青辣椒、豉油、花生醬、腐乳。之後咧就要自己攞啦，仲有香油、陳醋同埋花生油。我推薦嘅咧就係沙茶醬炸蒜，呢個咧我覺得係比較貼近潮汕口味嘅，而且潮發嘅沙茶醬咧唔錯，都可以買走嘅，好似幾蚊雞一盎，價格都唔貴。最先上嚟嘅係煲底牛骨湯底20蚊嘅，俾你睇下有咩料啊！白蘿蔔、黃豆，有少少牛筋、枸杞、葱、芹菜。鮮牛丸半份16蚊嘅，同埋有呢個牛筋丸2粒。呢隻咧係生丸，即係嚟到之後先至整嘅。咁丸咧係要淥得最耐時間，就最先落佢啊。生丸嘅話咧係要淥6分鐘嘅，分開淥啊，如果咪會黐埋嘅。
之後咧就等佢喺入邊熟就得啦。我哋落下一個丸，呢個即係牛筋丸手打嘅6蚊雞一粒，佢咧係要淥5分鐘嘅，都比較耐，所以咧就落咗佢先。牛丸都熟咯喎，睇下點先。上面細粒啲嘅咧就係生丸啦，而下面大粒啲嘅咧就係牛筋丸啦。我唔會攞晒嘅，咦，俾翻2粒佢啦，就咁啦，真係好大粒㗎。但係而家啲牛筋丸咧冇以前嗰啲沙煲咁大㗎啦，更加自然一啲嘅。哇！新鮮滾熱辣，好吸引啊，飆煙嘅。我食咗呢個生丸先啦，咬落去嗦一聲啊，不過係現製手打，特別鮮味，好多汁水。咁要呢種正宗嘅潮汕牛肉店咧，佢先會提供呢種手打嘅鮮牛肉丸嘅。我嚟到嘅話就推薦一定要試一試。而家點個沙茶醬先。佢都唔錯嘅，就係揸少少汁。味道嘅話差唔多，口感佢會更加彈牙，而且咁大嚿肉食落去好有滿足感咯。呢種咧應該同你哋喺國外食到嗰種牛筋丸咧會唔同嘅，因為呢種係手打，而且佢肉嘅原材料咧係比較新鮮，出嚟嘅效果咧係好好㗎。唔係全部嘅手打牛筋丸咧都一樣嘅喎。潮汕呢度咧係會加少少炸蒜入去嘅，味道咧係香好多㗎。按我口味嘅話咧，我覺得至尊牛肉丸更加好食一啲啊，因為嗰種肉質扎實嘅感覺，哇！食肉獸真係沉迷啊！呢份咧係五花子62秒就可以㗎啦。咁上嚟嗰時咧話你知呢份肉咧係幾點鐘切出嚟嘅，睇個光澤度幾靚先得㗎。我食先，咁我就揀塊大塊啲嘅啦。哇！正唔正啊？嗱，咁肉夠新鮮啦，刀工唔錯啊，仲要配合呢個正宗嘅潮汕式淥法咧先可以嘅。咁樣一路數住秒數，一路咁樣攞淥拎上嚟，攞淥拎上嚟，就等於咧同佢過咗個冷河啊！咁樣啲肉咧先更加有汁水㗎。五花子點解好食咧？就係因為佢呢啲肉中間咧睇啲筋好彈牙㗎，好爽口㗎，口感會比較豐富㗎。62秒咧就已經熟咗㗎啦。淥得太長時間老咗咧就嘥晒㗎啦，我就開餐啦。點一點個醬，五花子咧就特別爽口嘅。哇！而家嘅新晉愛好就係雪花同埋五花子，差少少嘅三花咯，但係真係唔夠佢嘅奶香味濃，亦都唔夠佢嘅爽滑。兩個人撐台腳咧就係咁樣一塊一塊淥住食咯，呢幾秒鐘就得嘅，一塊一塊食啱晒。雪花牛肉呢度咧係半斤裝嘅，呢個咧係一份量咪多好多咧，1倍嘅價格，但係唔止1倍嘅份量咯，見唔見？呢度得幾塊咋？呢度係一座小山嚟㗎。咁雪花嘅話咧就66秒就可以㗎啦。紋理咧都好唔錯嘅，俾你感受一下啦。呢份雪花真係又均勻又靚，好吸引啊！紅白相間，想冇食肉都好難啦。嚟啦，16秒。都要咁樣淥幾嘢拎起身，啊呢塊肉都好靚啲紋理，餓啦！小夥伴唔好睇啦，我想食啦。雪花係咪好靚咧？睇啲紋理，大自然嘅鬼斧神工啊，魅力無法擋啊！哇！大口食肉啊，大過塊面啊！唔得，我塊面好似有啲大，佢大唔過。而家點個醬先就食得啦。真係好滑，你睇下2秒講到嘢，真係太滑啦！食五花子咧係食個勁度嘅，咁啊食雪花咧真係感受佢個溫柔，就一樣都係牛肉丸一樣嘅口感啊。雖然兩樣咧食手都表示好愛嘅，我真係好中意潮汕嘅呢兩款肉，然之後買個牛筋丸啊！啊以前係叫牛筋丸，而家叫至尊牛丸，因為肉汁咧係多咗好多，飽滿咗好多嘅。105蚊半斤嘅雪花牛，你話抵唔抵啊啦？市場買咧會比佢平少少，但係冇佢咁好刀工，佢切得厚得嚟又啱啱好啊！市場啲牛肉佬咧差咗少少功力，就升咗價格實惠啲啲咯。潮汕咧就有好多分店嘅，喺廣州開咗10幾年啦。以前咧係喺郊區度做宵夜大排檔嘅，咁佢出名咧就係牛肉新鮮同埋刀工比較好，所以食起身咧體感唔錯。咦，小寶寶你點解淨係食花生唔食肉啊？我仲有最後一塊喎，親自為你下廚啊，落肉㗎。
好大塊㗎，俾你啦。自己點醬啦。淥牛肉咧就唔需要水太滾嘅，好似而家咁樣慳眼水就夠㗎啦。咁樣淥出嚟嘅肉咧就嫩滑啲。你睇我哋將透明嘅湯底已經打成咗呢個棕色啦，肉嘅精華喺晒入邊啦，係時候你飲湯啦。頭水紫菜8蚊，呢個咧係半份嘅價格同埋量，有紫菜啦、炸蒜啦，同埋有少少芫荽嘅。至於食法咧，首先係夾一塊紫菜落自己嘅碗度，之後先至滗湯，要滗多啲湯嘅，滗到咁樣嘅量咧就差唔多啦。已經聞到好香嘅紫菜味啦。然之後咧就刮少少炸蒜同埋芫荽落去，即係炸蒜多啲可以刮多啲炸蒜。之後咧就撈翻勻就可以飲呢個湯啦。你睇下8個豬頭咁樣，紫菜已經鋪滿咗成碗啦。完成，湯料都唔好放過佢啊！白蘿蔔，哇！食咗牛肉咁燥，梗要補補啦。佢啲黃豆煲咗咁耐，應該夠晒粉啦。大把紫菜唔碎㗎，香味十足啦。而且咧個樣咪靚咗好多咧。期待呢碗湯啊，吸收到肉嘅精華。開餐，大功告成，豪邁啲嘅咧就拎起隻碗飲，唔豪邁斯文嘅咧就問佢攞匙羹啦。正啊！紫菜味十足啊，同埋有肉香味，仲有少少炸蒜嘅味道。齋個湯都咁有層次，就飲湯咧唔夠嘅，紫菜咧梗係要食埋嘅咧。爽冇沙，好有紫菜味。頭水就咁啦，就算自己去一德路買紫菜，你都要問明佢，唔係頭水紫菜啊，買得到嘅，一樣冇效果。食飽埋單，一共10副係169蚊嘅，有好多優惠㗎，需要嘅自己去睇一睇。因為比較抵嘅，所以咧我都買咗2間沙茶醬啦，而家只需要6個9嘅啫，真係抵食，6面啱晒。咁廣州咧有好多間連鎖嘅牛肉邊爐嘅，潮發咧我覺得係比較好食㗎，環境唔差，刀工唔錯，最緊要啲肉夠新鮮啦。我嘅飯店之前咧都會有新鮮嘅牛肉抽好咗送過嚟㗎。你食嘅話就建議點半斤嘅肉啊，要量比一份份嘅大好多㗎，性價比更加高啊！而且咧就推薦你哋試一試佢嘅至尊牛丸啦，因為好多汁好食啊，個生丸都唔錯嘅，但係我覺得唔夠至尊丸俾人嘅印象深刻啊！咁而家食飽咗，我哋出發去陳家祠啊！我哋又翻到嚟陳家祠啦，咁咧會同大家繼續介紹陳家祠未睇嘅內容嘅，咁錯過咗前面介紹內容嘅咧，就可以睇翻呢幾期影片啦。咁我哋出發啦，Go！咁睇完咗石雕，我哋依家就睇後進正廳屋頂嘅敷塑啊。佢畫嘅咧係富春山色同埋魚門，顏色新淨，亦都係最近維護過嘅。後進正廳裏面咧就叫做祖堂，祖堂咧就放置陳氏大家族神主牌嘅地方。家族地位越高，就會上得越高，越中間嘅位置。神龕嘅兩邊咧係有好多形巒，咁形巒同埋對聯咧係唔同嘅喎。咁喺柱上面嘅咧就係形巒啦。我哋就講解其中嘅一對形巒啦。上聯係素歸瑞淵源，鹿湖公儀命氏，詠春派演粵海之分，歷千年苗裔之藩，總是神明一物。而下聯咧係呢個。發源幽光耀，此敬重之慈兄，施禮孔文，春秋左立，合72縣中民共守，不為仁義兩儀。上聯呢主要係介紹咗陳姓嘅來歷。陳姓呢係出自歸姓，歸姓始祖呢係舜帝，所以陳姓嘅淵源呢可以追溯到舜帝。因為胡公呢係舜帝嘅後人歸滿，佢響周朝被封為陳國嘅第一任君主，佢後代呢就以國為姓。詠春派演粵海之分，講嘅咧就係廣東陳係東漢詠春陳嘅分支啦。下聯提到嘅元丘咧就係春秋時期陳國嘅都城，敬重咧係指春秋時期陳厲公之子陳玄。因為國內動亂，陳玄咧就去咗齊國，佢咧響齊國受到咗重用啊，最後仲奪取咗齊國嘅控制權添。施禮孔文，春秋左立，意思咧就係春秋時期。孔子生詩書，定禮樂。左丘明咧就寫咗《左氏春秋傳》。前面講咁多嘢，其實都係為咗最後兩句。合72縣，中民共守，不為仁義兩儀。
意思咧就係陳家祠係清代72縣陳氏宗族嘅合族祠，建祠嘅目的咧不外乎孔子所說嘅仁義義治。因為當時皇帝咧係好反對起合族祠㗎，陳氏咧多多少少都係違反咗當時嘅君臣之道嘅，所以咧就要揾翻啲合理性啦。最前面嘅一對楹聯呢，係從傳統禮法角度講明咗建合族祠嘅合理性。上聯呢係演歲數胡公，歷周秦漢晉，以訖於今，代有偉人門類大啟。而下聯呢係敬忠長大記，統遠近親疏而系之姓，儀冠一本，真域何分？自始祖陳胡公以嚟，陳氏歷代呢皆有偉人出現。大記呢係指漢代禮書大大禮記，意思呢就係敬奉祖宗嘅禮法。大大禮記已經有詳細記載，咁只要陳氏族人無論遠近親疏，唔應該有門戶之見、地域之分，都要有同根同姓嘅情誼。因為陳家祠呢係廣東省72縣陳氏宗族捐資興建嘅合族祠，需要供奉嘅牌位呢係特別多㗎，所以神龕呢都係廣東最大嘅清代木雕作品。祖堂裏面嘅神龕就係用嚟供奉祖宗牌位嘅地方，每座神龕嘅龕罩上面都刻咗營建商號同地址，可能就相當於賣廣告啦。祖堂正中間嘅第一、第四、第五龕刻有元昌街、時泰造；第二、第三龕刻有回蘭橋、劉德昌造，仲雕刻咗製造嘅時間，光緒16年。後進3個廳，一共係有11座8米高嘅木雕神龕，由呢啲店號製作嘅陳家祠木雕神龕，體積巨大，集浮雕、通雕、圓雕、線刻於一體，構圖佈局流暢。每座神龕嘅頂部中間都刻咗一個紅日，又叫做寶鑑，周邊呢都鏤刻咗龍鳳、花草、瓜果同人物故事，紋飾係非常華麗㗎。造型上呢都有穩重豪華嘅風格，係廣東現存最大嘅清代木雕傑作。依家拍攝緊嘅呢就係長明燈啦。呢度嘅木雕呢非常複雜華麗，好值得慢慢欣賞㗎。神龕前邊呢係有供奉供品嘅木台嘅，咁擺放住五供。五供呢又叫做五獻，咁喺中國傳統文化裏面，古時候呢係由鼎或者香爐一隻、燭台一對、花瓶一對組成嘅。而現代呢，一般係會用香、花、水、燈、果5種嚟代替。木台呢亦都有雕刻製造信息㗎。呢個呢係聯兵街許三友做，仲雕刻咗好多人物故事，同埋歲獸做裝飾㗎。不過好可惜嘅呢，喺嗰10年，供台嘅木雕呢都受到咗唔同程度嘅損壞。咁可以睇到好多人物嘅頭呢係已經冇咗㗎啦。歲獸禽鳥嘅手具呢亦都唔喺度咯。神龕上面嘅雕刻嘅數字呢，係記錄對應祖先嘅位置嘅，呢個呢，就係當時使用嘅數字啦。後進西廳呢，依家係作為手工工作室使用㗎，而呢個呢，係後西廂，依家呢，就作為閱覽室，兼顧旅遊諮詢中心。我哋繼續往前行，往前行呢，就可以去到後花園。呢個呢，就陳家祠嘅後花園啦。咁我哋就唔單止睇花園嘅，要睇佢嘅外牆。陳家祠嘅花園嘅北面外牆呢，係成座建築嘅背立面。咁為咗避免產生大面積牆體嘅單調同埋生硬感，有向屋檐下面做灰塑裝飾帶嘅，叫做花托，黑底白框，兩端呢係用紅色繪畫咗簡單嘅夔龍紋，中間2隻蝙蝠捧住一個篆書壽字，寓意福壽相傳。介紹完，我哋睇一睇後花園啦。後花園一出嚟呢係有一個古井嘅，不過呢就已經封住咗㗎啦。花園嘅中心呢就係草地，咁除咗有好多綠色植物之外呢，仲有銅雕像嘅。喺花園嘅牆外邊呢，就係居民區啦，係緊貼住㗎，距離係非常之近㗎。洗手間呢亦都係安排喺呢度嘅，所以呢度嘅人呢係唔少㗎。咁睇建築呢就領略歷史嘅美啊，而睇呢個花園呢就領略自然嘅美啦。有精心打理過嘅花草樹木、假山盆栽。無論邊個季節過嚟呢，都係生機滿滿㗎。周圍呢亦都有唔少嘅座椅，慣攰咗嘅話呢，就可以嚟呢度坐一坐、唞一唞啦。陳家祠系列呢就終於介紹完啦，介紹咗3個月啊！
真係好艱辛。每一次一介紹到陳家祠，完播率咧就斷崖式下跌。咁後面咧，我會將咁多期介紹陳家祠嘅內容整合成一期影片嘅，方便對歷史古蹟感興趣嘅觀眾㗎。中意視頻想食地道粵菜就關注我頻道啊，點個 like 返去俾朋友仔。下期見啦，拜拜。